球皮咧，唔見佢落嚟嘅。佢使唔使去咗買雪糕咯？喂，阿姨，你又教佢唔翻學啊？今日猜英文，啲雞長識我，我唔識佢啊！阿 Pen and 阿 Man，俾你老母知道啊！你仆街啊！打我！打你咪打你，使死啊！嚟啊，捉我笨！嚟嚟嚟！哎呀，你個死仔啊嚇！有書唔讀都去裝人裙底，你都算衰啦！你正一死仔嚟㗎！唔係啊，我綁鞋帶咋？綁鞋帶，我綁你個死人頭啊！你個死仔啊！你快啲翻嚟啊！臭皮鴨男咧，踢波啊！喂，山雞出嚟踢波啊！喺度啊，嚟啦！喂，靚仔，咩啊過嚟，知唔知嗰場我㗎？過嚟，你過嚟啊！你個波爭啲掟到我喎，知唔知啊？對唔住咯啊？你邊度㗎？上面13座嘅。即係冇㗎啦。你而家想點樣啊？嗱，我就叫靚坤。你哋聽日冇人攞封利是嚟呢度見我。喂，坤哥，呢個球場好似有大佬 B 睇嘅喎，佢都未叫我跟佢。你啊，即係我冇料到啦，冇料到啦！南哥，聽日照樣攞封利是嚟，你哋都係唔好忙。如果咪一人一支可樂，見一鑊打一鑊。咪走啊！仆街啊！僆仔喐我，未死過嘅嘛你！別仔偷走，喂喂啦！停手啊！唔好打啊！停手啊！哇，坤仔，大人不記小人過啊！乜僆仔嚟啫，心心重手啊！我教佢做人道理啊嘛！大力啲！唉，靚仔嚟啫，講佢哋啦嚇。好啊，你話點就點啊！唉，停手！喂，停啊！有邊個？咩啊？阿公啊，叫我上慈雲山做嘢，我唔係好夠人用。係啦，今晚鋪仔至傾啊！啊，嗱係咁咯喎嚇，張傑啊，去走，走。靚仔冇嘢嘛？如果你想做乖仔，就翻屋企讀書，唔好出嚟蒲啦。如果想喺呢個球場踢波咧，就話識我阿 B 啦。 B 哥，我想跟你。山雞，唔使問啦，街路巴拉沙，佢唔喺獨路轉睇住當炮超，你唔知咩？巴拉沙有波渣嘛？仆街仔。得啦，唔使送啦。嗱，你一陣間話翻嚟揾我㗎嚇，如果你唔翻，你嚟知死啊！啊？今晚記住翻嚟啊！好心你唔好成日掛住溝女啊！冇辦法啦，好山雞啊！唔怪之先食個雞啄你啦。唉，講翻正經嘢啊！我同大天要揾埋巢皮包皮，你又去立架爭10點半準時到。拜拜。就在8步內，我主宰。喂，咪搞啊！斷！喂，吹啦！拜拜，早啲翻嚟啊！咁煩咧！隨時能翻天覆地一次，吹的追過我先知我大事。我話是，平凡人一生只有一次，不想知道怎終止。阿妹，我做嘢。嗱，呢個就係巴閉嘅場，通常有5個人綁住佢。逢星期3晚跑夜馬，巴閉會嚟揼筆，揼2粒鐘之後就會喺休息室睇電視。我哋幾個分批入去，9點半之後見機行事。那分鐘亦有我理想的愉快感，就在8步內，
任我主宰，遇着天大事情不改。我做我大事，我話事，隨時能翻天覆雨一次，風聲吹過我先知。我做我大事，我話事，平凡人一生只有一次，不想知道怎終止。我教會就喺6樓咋，得閒上嚟聽下道啊。好啊。係咯，信耶穌好啊，耶穌會溫ทู你啊。後生仔，你得閒都上嚟聽下。好啊。喂，呀，喂，你話翻？咩啊？未叫架撐啊？後生仔，趕住開片啊？關唔關你事啊？放下屠刀，立地信耶穌啦！收爹啊你！主安排我哋喺呢個時間揾 lift 咧，一定有佢嘅主旨嘅。你花少少時間聽我講道理好唔好？我哋唔啱傾嘅，你慳啲啦。咁你跟邊個大佬㗎？又關你事？嗱，你不如跟耶穌啦。哼，耶穌。你新嚟㗎？阿哥啊，佢真係新嚟㗎，帶住個薄碌，踩都踩得唔舒服。除咗佢。冇啊！八哥啊，人哋出嚟做收甲，唔係做雞㗎。冇事啊嘛，巴比哥，媽你老母啊！叫佢消失。望咩望？全部耷低頭望自己出袋。開門啦！我講俾你聽啦，跟耶穌有好處嘅。依家啲大佬叫你跟佢話就話，照你一世淡定冇閉翳喎。開門啦！要你同佢打生打死，轉下眼啊就俾 O 記得埋。耶穌唔會俾 O 記得㗎。就算佢俾人懟冧咗都好啦，3日之後就復活升天啦。聽你咁講，好似行過咁喎。何止啊！我仲撇過添啊！自從福音戒毒之後咧，嗱，而家我做咗牧師啦。你知唔知我以前嘅花朵叫咩啊？咩啊？重炮啊！重炮我唔識，老豆我就知。你咁叻，叫你咩蘇哥同我整翻回呢個係叻啊！你同我好熟啊？係啊，咁我多謝阿蘇哥啊！得飲茶啦嚇。嗱，後生仔，你講㗎，我得閒會揾你飲茶。得。沖個涼先。喂，生，呢度唔准搽番梘落水喎。咁你沖得涼啊，梗係搽番梘啦，係咪先啊？搽番梘唔好落水池啊嘛，翻上嚟啦。哥佬，睇咩事？係。上嚟啦！咩啊？哦，而家我係咁着㗎，點啊？喂，僆仔，你咪玩嘢啊！啱啊！行到上啊！行到手腳，掟個小翻上。你都話係先嚟㗎，好唔好？掟個上啊！掟個上！行啊！聽唔到啊！走！
邊個懟冧我王子兄弟巴閉？係僆仔男同山雞佢哋啊！君哥，你冇咁傷心啦。我傷你老味啊！呢個粉腸爭我2000幾個，佢俾人懟冧咗，邊個還啊？為嘅興個火屍啊！B仔，你好嘢。喂，嗱，呢首歌係啲咩？我哋阿大聽嘅，大家俾掌聲，俾啲掌聲。灣仔一向我亂嗌，我玩晒，年青長官一帶，波樓雞竇與大檔我都玩晒，後生至高境界，論勇敢我至強大，論劈酒我不言敗。讓我重為兄弟顯本領，一心陳家聲，就算死也不會驚，讓我的血可流下來。耶！阿大耶！阿大，同你飲杯啊！嚟，飲杯。猜翻個板嚟。你點會咁屎？好啦，應酬你啦。好啊，嚟。猜拳啊，四皮四啊，攞點啊？哦，輸咗啦你。阿大啊，南哥幾時紮啊？喂，自隊啦，亂噏嘢。我衰，我飲。你啲僆仔俾心機你做嘢就得噶啦。阿大，我又紮，輸精管有你紮啊！喂，佢真係紮咗喎，想搏嘢唔帶袋喎。講咩啊？阿大面前講埋咁嘅嘢。唉，又溝條新菜啊！啊咩啊？好耐啦，大，成晚噶，你嘅飲大咗啦。唔溝女都唔算古惑仔啦，係嘛？俾佢溝得如佢飛噶啦。喂，講咩啊？阿大面前講埋咁嘅嘢，快啲飲酒。開心啫，妹妹仔有意思喎，同你飲杯。我就同你飲杯。喂，夠證未啊？夠唔夠證唔緊要，最緊要我哋真心相愛。喂，有人版你睇啦，12歲溝女，13歲搏嘢，15歲結婚生仔啊！你得唔得啊？咁牛奶唔使屋企有隻牛啊嘛？喂，你當我係牛啊？當你牛啊，當雞啊！講笑咋？飲多咗啊，屙毒尿先。阿妹啊，大屙尿。聽咁佢。兩支嘅炒咩妹啊？坐低。彈開啦，阻住晒。包皮。係。我同你拍張，踢佢。得閒翻去慈雲山睇下阿嫲啊嘛。間中都有睇嘅，不過老人家煩啦，成日催我結婚。話時話，你咪搞基嘅啫嚇。你睇下，食夠唔係攣嘅。以為靚坤嘅七碌嚟咗喎。唔好理佢，差會。你老闆啊！你啊！你啊！你啊！
叭叭聲咁飆出嚟，仲溝到女啊？唉，做古惑仔啊，就預咗一隻腳喺監房，一隻腳係見閻王，好多嘢都整定嘅。咁多細佬之中，嗱，我最睇好就嚟，俾啲心機啊！收到。唔好啦，有人啊！咩？以為邊個啫？熟成啦，諗住陀條女入嚟執一劑噶嘛。我哋今日退晒課，喺出邊慶功宴啊，帶人過嚟猜兩拳。咁就恭喜你啊！仲威過周文懷啊！拍嘅嘢梗係要執少少噶啦。喂，靚仔，邊個？聽講呢期洪興最出位你喎，點先？幾時過嚟幫我一手先？靚鬼你講嘢，叫我啲僆過嚟幫你手。咩啫？大家你條僆咪咗我條僆，咁你條女咪即係我條女啊？你講唔係咯？哇，仲要落去執劑啊？冇係啊，叫你執一劑啊，做咩啊？企喺度講出做唔多啊？靚棍，做人留一線又好相見，唔好咁串啊！我啲咪翻嘢學嚟啊，識吟詩作對嘅，搞唔興呢啲啦，分場。講咩啊？咩事啊，大佬？黑鬼啊，打蚊仗！唔好同啲癲鳩嘈！你點啊？大佬啊，你嘅 MR2 俾人撻咗啊！唔係啊嘛？邊個咁沙煲？大佬啊，使唔使報警啊？你啲戇居嘅，嗰啲古惑仔嚟噶嘛？唔見車梗去西貢揾大傻啦！西貢啊，哇幾大啊！石哥，先唔啊！佛教共充濕，兩隻噴體流，最能有事情。咁少人焗氣喎，啊！我準備攞翻架茶，而拉翻你哦，洪興山雞。呢個我大佬，僆仔男。壽哥，壽哥，我車喺邊啊？全港九新界咁多車，我偷啊？戇下戇下，唔使咁勞氣咁問下啫。最多咁啊，俾翻茶錢你啊！車我就冇偷啦，唔見咗架車，揾許其安啦。背咩兒咧？蝦米傻過。咁背咩兒咧？蝦米傻債啊！曾經講俾兩上咩啊咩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全香港人都知我西貢揸邊，連上次投唔到票啊，我都上電視啦，你睇唔到咩？佢講烏艾啊，鬧亂事啊！你係僆仔陳浩南啊？啊點啊，傻哥？聽講呢排好出位喎，車我就冇偷你噶啦，你屈得起，我啃得落。仲有樣嘢提醒你啊，以後冇乜嘢唔好喺西貢牙牙。我西貢班兄弟唔係好歡迎你班紅兄仔啊！你話咩？哎呀，拖馬！哎呀，拖馬！哎呀，哎呀，唔俾車啊！唔俾車，你俾我唔俾車啊！冇打，冇打，冇打！我中意啊！你拖馬，你拖馬，你拖馬，拖馬先，你拖！哎呀，笑！我哋紅兄落唔落得嚟西貢啊？得，食海鮮又得，投票都得。咁我嘅車冇花到啊嘛？冇啊，冇。咁我真係對唔住啊！我哋紅兄大力咗，我僆仔男大力咗，對唔住。好大力啫！啊，少，走。哇！今日我中超揼到人，好開心咩？好人啊！我 MR2 原來俾條女撻咗，個名叫細細粒，聽講係飛鴻啲人。阿山雞，你同我 call 佢，問下咩料？好啊，最中意同啲女溝通噶啦。我部車都夠膽撻，咁沙撲。咁耐都唔嚟㗎，陳生。想嚟㗎，或者你忙。
掛死 fans 啦！今晚坐耐啲啦吓。靚仔，温小姐啊，有冇熟小姐啊？冇我介紹過俾你。細細佬，細細佬，喂，邊個細細粒啊？細細佬去邊啊？細細粒，佢叫咩名啊？數下細啊，攞咗條數行咗去，知唔知喺邊度啊？唔知喎。食屎啊！細細佬，係啊，架車係我攞㗎。我理得你係陳浩南定係陳浩東啊？總之咧冇三餅嘢，你都唔使知，檢翻 MR2 啊！靚妹，你信唔信我容咗你啊？咩啊？兇我啊？而家你估我真係細碌容易食啊？總之咧，一手交錢，你一手交車，係咁先啦。哥哥仔，可唔可以打多個電話先啊？大佬啊，等陣得唔得閒同我出嚟講數啊？打緊眼仲唔得閒啊？細細佬，細細佬，嗰隻你電話？喂，揾到佢啊，拗不佢哋㗎。唔該，係啊，唔該，走咗啦。你都幾醒㗎喎！嗱，幫人幫到底啦，得唔得先？想點？嗱，跟我嚟，最多我整5嚿水俾你，介紹啲有波有攞嘅姐姐俾你識，嚟。手袋啊！唔使捋喎，一陣間扮係我大佬飛鴻哥咪得咯，最多事成之後封翻封利是俾你啊！點啊？靚唔靚啊？喂，要整翻架車啊！驚咩喎？個車都唔係我嘅。嚇，咁啊係。喂，頭先話封利是幾錢啊？總而言之，唔會代白你啦。上車啊！好。啲古惑仔啊，冇乜料到㗎咋。唉，一陣間咧大聲咁喝佢哋兩喝咧，咁咪實掂㗎啦，話俾你聽啊！喂，你就係陳浩南啊？好話啦，梅飛仔，啊你又僵嘅話三餅嘢啊，帶咗嚟未啊？三餅嘢，9餅噶咯喎！喂，嗱口你唔好話人哋先得㗎，咁你要睇醫生啊！嗱，唔好話我唔單聲你聽下，我大佬喺慈雲山好把炮㗎，有9990幾條僆㗎，絕學咧就係殺人見血。就算死咗啊，都未見過把刀係點樣㗎？係咪葉問長啊？哎呀，哎呀！啊！呢班仆街，我點晒你上啊？係咪想劈啊？你當咩啊？你知唔知而家係攤咗邊個部車啊？你大我啊！依家我查清楚你嘅底啦，洪興靚仔男啊嘛，不知所謂。咁都知？唔好話知啊，助速放水啊！大家出嚟行嘅，快啲！你好嘢，老妹，包皮車，好啊！你慌我會托走你副計啊嚇！靚妹，三皮又冇啦，一皮當跌咗啦！哇！你估而家去街市買菜啊？叫埋你阿媽去啊！本來就得嘅，但係你而家咁衰啊！我最憎人哋話我漏口妹㗎啦！口妹嘛，一個北都冇得減。喂，大佬啊，佢整翻咗部車。減多5000，你死5000人搞掂。喂，大佬幫我！我就僆仔男啊，冇錯。你跟住嚟啊，正仆街嚟嘅你。向前望。放低我啊！大家幫，有傻婆啊！有傻婆啊！嚇死你！放低我！你班死仔嚟㗎！睇下我大佬架車，你個 spotlight 嚟啦，照住啊，睇你幾好先，幾醜啊！
家攤咗部車啊，俾你大佬知咪斬死？我點知部車係你嘅喎？我以為啲老七啊嘛。咩啊？你當我七姑碌啊？當我七姑碌啊？咁人哋等錢使啊嘛，江湖救急，睇開啲咯。你唔好做雞！大班人等住你救急啊！八婆，包皮。喂，你哋想點啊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當兵鵝生，你見眼都冇用啊！救命啊！嗌啊！嗌得越大聲，我班兄弟越興奮噶。嗌啊！八婆，算啦，架車我搵翻啦，當係少少情戒，費事你周圍唱我七姑碌啊！啊！冇咩嘅，我哋淨係想強逼你做啲嘢。嗱，一係又俾我哋每人輪一次，每次8小時咁啊！一係食晒啲包佢。我梗係唔想你揀食呢包啦，係咪？食啊！有陪你食包，執到啊你！咁咪就係啦，真係。喂，你搞到冇洗頭啊？日日有洗頭噶。食包啊！食包啊你！望住我哋做乜啫？細細粒，層到似食包。哎呀，你真係你媽咪啊，執到啊，幫你簽埋名啊，我撻青。喂，食完包記攞翻籠走啊！翻入啦！燦浩林，你好嘢！救命啊！大佬啊，就係佢哋踩我哋長樂啊！飛鴻乜講咁早到啊？冇，呢度自己地方，有乜早唔早啊？啊，唔好轉彎抹角啦！啊，坐啊！你撥個輪嚟啊，我即刻嚟同你傾啦。好，難得 B 哥你心直口快。嗱，你啲僆咧就踩我長樂，就搞我條僆妹，唔俾錢拎埋架車，咁點計先？飛鴻，大家出嚟行嘅，你啲僆啊攤咗我條僆架車，我條僆攞翻嚟佢本事啫。喂，咁佢哋搞我，咁點計先？搞你邊度啊？你搞我車咋？喂，咩啊？你老母啊！咁你即係講晒啦！點啊？做咩啊？做大戲啊？坐低。邊個？你係做大嘅，呢鑊嘢點先？大佬啊，佢哋車我上飛鵝山，搞我啊！喂，漏口妹，搞你咩啊？搞你邊度啊？佢哋逼我食叉黑燒包啊！叉燒包啊！叉燒包啊！食咗唔會上癮㗎。我有食，食啊！喂，阿飛鴻哥，你食唔食啊？喺度。食啊！打食啊！打食啊！嚟，邊個？你啲僆講嘢翹口兼插手，究竟有冇誠意先？冇誠意啊！我唔出嚟同你傾啦。哇，使唔使斟茶咁老土啊？誒，世記，攞箱啤酒嚟。收到。阿大，啤酒。飛鴻，4466測掂佢，先飲為敬。想打交？我洪興未驚過啊！靚仔，呢鋪你執到啦，下次冇咁好彩啊！我哋走。拜拜，老妹。又話抄起人哋全家，點知人哋斟翻杯酒就乜事都冇，我啊知戇居啊！遲早賣你落砵蘭街做雞啦，唔係同你講笑噶，十下咁。哦，靚仔，今日我哋兩兄弟坐埋傾偈吓，都唔算兄弟啊，輩份都唔同。點啫？唔好轉彎啊！想講咩啊？過嚟跟我啊！包你身光頸靚又女夠吓。你做咗咁耐，知唔知咩叫義氣？
你知唔知二字拆開係咩啊？就係我係羔羊，忠心就一把劍插入心。喺呢個年代，冇人好似你咁戇 Q 啊！你想完同我走噶啦喎？喂，我仲未講完喎。呢度廿餅啊！我叫俾面大佬 B 啊！你翻去同佢講，我揾你拍戲，捧你做男主角，大家拍咗1部2部就自動埋位，順理成章。古惑仔啊，邊個唔係3更窮5更苦啊？呼！我都好想攞，但係隻手唔聽話，尤其手指尾。你唔係咁都記住啊！恩怨分明。喂，呢個幾好喎，頭先我都好。喂，導演，喂，好嘛？帶個靚妹上嚟試戲啊！好啊，好嘢嚟㗎，身材都幾好喎。見，喂，帶佢入房試戲，睇下對波堅唔堅。講除衫啦！你扮咩上菜啊？你當我同你講笑啊？你都冇咁成我部戲咧就叫《天下第一淫娃》，只要你肯剝啊，我包你一炮而紅啊！總之我唔拍鹹戲噶啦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我唔拍噶。搞咩啊？坤哥，冇帶條靚妹上嚟試戲啫嘛。多謝坤哥啊！睇過。放手啊！得個啲咁多都捧你做女主角，你益你啊！我哋試劇啊！有啊！聽唔到？喂，靚仔，呢啲人係家事，你咪理。靚仔嗱，你憑乜嘢啊？你理得我憑乜嘢啫？我係佢條仔唔俾啊！唔該晒你喎。我爭你㗎，上次幫你食包，今次還翻俾你。你話過我係你條女，你話過就係噶啦。切，你就想啦，咁容易做我條女，翻屋企啊！總之我唔理啊，我成世跟實你噶啦。咧係一個冇要求嘅大佬，你跟佢咧，利是都唔使俾一封噶。聽我講啦，撇低晒你以前嗰啲衰嘢，跟佢由頭做起，佢唔會嫌你個底花噶。你話要講噶咋？其實咧，耶穌亦都收僆仔嘅，個個僆仔都自願跟佢噶喎。佢大公無私啊，5餅2魚一樣咧分晒俾佢。食堂啊！仲有嗰個猶大啊，佢做二五仔添，篤埋背脊。Peter 咧3次唔認佢做大佬，而佢咧亦冇扯過火，亦冇執行過家法。超，佢戇多啫，我班兄弟就唔會望得啦。不過佢難講啲。嘿，你就係，我死仔啦！山雞 ，Peter，咩啊？嘿，你知唔知你溝佢女，佢老豆咩料啊？咩料啊？佢老豆係官涌話事嗰個威爺啊，人人都叫佢亞雜噶，一拳打死馬一個啊！佢夠得閒嚟灣仔啩？嘿，我哋使唔使咁驚青啊？使唔使過去啊？飲嘢啊！屌！山雞，你就係山雞啊？叫我雞仔得啦。過嚟低兩句。18。過嚟啊！關事嘅，坐低。女大女世界，你老實同我講，有冇幫過我個女？幫還幫啊！記得帶袋啊！有啊有啊，我成日帶2個噶。2個邊夠啊？下次記得帶3個啊！喂，老豆啊，你講咩啫？收爹！喂，呢位先生，你唔應該鼓勵啲年青人婚前性行為喎。死開啊你！係啊嘛，教壞晒啦！你啲紅兄仔做我女婿都冇失禮我嘅，我同蔣生冇乜兩句嘅。咩？我走啦。哦。唔好搞我啦。得閒
啊，翻屋企睇下阿媽，阿媽好掛住你㗎，咪周圍蒲啊！好啦，靚仔，對我女好啲啊，咪親袋打爆你啊！記住啊！行啦，你好沉氣啊！拜拜晏晝哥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細伯。拜拜。拜拜你老豆。拜拜你老母。拜拜。坐啦，飲咩食咩，飲我數啊！喂，喂，你又執翻嗰件啊？喂，南哥。咁人齊喂！啱啱先見家長嘛。見你老母。呢個大佬靚仔男，耶穌有冇咁英啊？你大佬有冇耶穌咁僵釘十字架？耶穌夠唔夠僵啊？拍十字架？十字架？知唔知啊？拍啦！試下咯。冇見咁耐，越嚟越型仔喎。你都係啊！誒，張生喺裏邊啊，嚟跟我嚟。張生你好。喂，越嚟越 fit 喎。俾我舉到3嘢先。好啊。阿耀啊，帶我哋出法院先啦。哦。斷估呢件啊，一定係長生條女咯。第日你出咗位揾到錢之後啊，大把女俾你搶啦。我睇唔出蔣生佢咁大隻。哦，蔣生，蔣生，坐低，坐低，坐低。唉，講出嚟都唔信啊！呢一年嚟，朝早6點鐘起身，夜晚10點鐘瞓覺，應酬可免則免，生活都唔知幾正常。蔣生，呢啲生意上晒軌道啊，梗係唔使操心啦。阿 B 搏咗10幾20年，都係時候回下氣，享受下人生先得啦。得閒啦，跟我有份量打下歌褲啊！好啊，我都想學啊。你就係陳浩南。係啊，蔣生。咁你梗係山雞啦。呢兩條僆咧跟咗我10幾年，做嘢冇問題嘅。點㗎？後生可為，洪興就靠晒你哋啊！今日叫你哋嚟，係想你哋做件事。馬交嗰邊有幾個場嘅賭台，一向由我哋洪興做開。今年年頭，嗰邊嘅喪標都唔知搞乜鬼，伸隻腳埋嚟，話每張台要抽3個傭，仲惡過澳門政府。其他範數點睇？其他人點諗我唔理，我洪興就一定唔怪佢。張生，我識做。阿耀佢會俾料你哋嘅。好啦，如果搞得掂呢單嘢嘅，我實睇住你。多謝蔣生。食西瓜。你冇嘢係嘛？好啲幫紅藍手啊！我去沖涼先，唔阻你哋。好啊。哇！正係呢條水晶。喂，大佬要唔要啊？阿婆呢度。唉，你要啊，你要啊。邊發彩票？喂，呢度10張唔該。誒，我要。佢仲話我18歲啊，出家啦。和尚，18歲出街係和尚啊。咁係啊嘛。彩票。喂，咩啫？揸住啊，呢張中㗎。彩票。佢而家仲喺澳門街擺檔，我帶你去睇啊。都唔知中唔中嘅真係。喂，睇下，睇下咩啊？我擦中咗啊！哇！好嘢！喂，大佬，真係俾人炒皮啊！挖到。你哋玩定做嘢啊？食咩嘢啊？係啊，你玩定做嘢啊？大佬。喂，我嚟嘅，我哋幾個一架的士啊，你同呢條女一架啦。喂，等我幾點做嘢啊？咩啊？我同個賭場兜個 round 啫嘛。呢個傻強嘅電話，你有事就 call 佢啊，自己有嚟噶。快啲啦！記住啊，聽朝6點做嘢。仲有，執生。拜拜。
緊啊，唔好地格格啦。你唔行，我自己揾大佬啊！先生啊！啊，冇間，跟住扭埋嗰間。老啦，跟我啦。嘿，借給你打電話。你咪18般個女仔。先生可以做個朋友嘛？可以，當然可以啊！個死山雞爛山雞，死喺邊度？整死佬嚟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公安查我！呢度澳門啊，唔係大陸啊！咁邊個嚟噶？我哋後姊妹啦，翻嚟啦！係。咁似樣嘅，孖生啊佢哋。係啊，come on 啊！大媽都幾好。老闆啊，人子早啦，係咯，人子走先啦。我哋就中意你亂性嘛。嚟啊，飲咗而家幾點啊？係咯，啊好早咋，12點。嚟啊嚟啊，飲咗啦，飲咗啦。係啦，飲啦，高興嘛。冇飲咗啊！我幫你除我哋喂，做咩嚟？幾個靚水3個人，哇！我贏咗成皮嘢啊！刮嗰啲咧，翻嚟之後同你食餐。喂，唔好傾啦，山雞未腹肌啊！我唔同你傾住啦，拜拜。大佬啊，呢個嘢之後你賺公司做嘢搞掂先啦。南哥，我細佬封喪俾條粉腸，琴晚飲大咗，溝咗巴西妹，今朝唔睇晨操噶啦，我知佢喺邊度瞓。呢個細佬飛機，佢識路帶你去噶啦。咩鬧啊？唔等山雞啊！嚇，唔等佢啊！有6二主啊！手腳，你 call 我兄弟，叫佢自己去爛鬼樓啊！得噶啦，呢架差車尾啊！佢點啊？唉，你話唔知揾套啊，飛貨添啊，腳仔軟唔知點劈啊嘛，PK。喂，有6二注，俾條毛你啊，出千嘅，睇錯啊！我哋做嘢噶。
使叫佢大打鬥啊！咪好，差佬啊，偏啊！阿林，收聲！喂，阿大啊，唔掂啊！你點做阿公啊？啊，我哥死咗啊！仆街啊！阿大，我哋俾人跣啊，幾百條友走出嚟劈我哋啊！你要咗邊度啊？我哥死咗啊！我哋而家唔知點啊，籌備俾人懟冧咗，南哥唔知去咗邊，我哋而家喺哥哥搞掂啦，啊，坤哥，大佬，點啊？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，條女喺度忽緊。哦，陣同我用部機拍低佢呢啲嘢，冇手震啊，跟到足啊！大佬啊，其實你都擺班僆過嚟劈啦，搞咁多嘢做咩啫？求其揾位懟冧佢咪算咯。俾你諗到啊，我就收皮啦，仲使做你大佬咩？家長年生我就係條僆仔台戲噶，唔係咁點過嘅一棟啊！仲有歐二所謂江湖大忌，我哋將餅帶派通街，佢慘過死啦！啊，俾多10粒8粒佢哋嘆下，等佢播多10鑊8鑊啦！咁毒都俾佢諗到，你講咩啊？我隻耳好靈噶，唔好背後講我嘢啊！啊，如果陣播得精彩嘅，揼多餅俾我睇下門口，等我到嘢嗰陣都可以助下興啊！好啊！點解喺度啊？唔知啊，我淨係記得同你幫我幾鑊啫。喂，一夜夫妻百夜恩啊！我一定撐硬你㗎。你收聲啊！聽清楚啊！尋晚嘅事唔好同人講。我又做錯咩喎？喂，喂啊！跟住我。你去邊啊？去爛鬼度揾翻佢哋啊！喂，等埋我啊！唔該，一包純晚。哦。純晚係嘛？14蚊啦。今晨6時喺澳氹大橋發生一宗命案，警方初步懷疑同香港黑幫有關。喺案件中有一位香港人被殺，死者身高1.72米，中等身材。直至目前為止，仲未捉拿任何有關嘅嫌匪。喂，佢哋咧？佢哋喺邊度啊？山雞咧？唔好咁大聲啊！大佬，我打電話俾阿大㗎啦。佢點講？佢叫我哋匿埋先啊！大佬，我好想見翻巢佢。華仔，預咗隻腳一間房，一隻腳見閻王㗎啦。包皮，你企喺度，你黐線啊！記唔記得嗰陣俾靚坤打，我哋覆場，我哋間大佬 B 從來都冇後悔過啊！我哋冧巴閉，我哋好風光㗎，有冇諗過佢屋企人啊？好似我哋而家咁，你個仆街，咁我哋俾人懟啦！去邊度啊？巴皮，講啊！我睇到俾人懟冧咗啊！講啊！對唔住啊！你哋乜都識講對唔住，乜嘢唔知提早咗啊！你乜都我打電話唔到傻強啊！尋晚你去邊啊？你唔使理我啦！我死我喺度講乜嘢啊？俾人強咗喺東龍城城。你講咩啊？啊？我俾人捉咗餵春藥啊！都唔知同藍哥幫我幾鑊啊！喂，你佢講咩啊？佢講咩啊？我俾人跣。係咪真㗎？俾人查你老母！
知咩事啦？我哋去咗劈友啊！你死咗邊啊？俾人擺上台知唔知啊？而家臭起死埋啦！你唔使講啦，我哋做兄弟到此為止。仆街！山雞，山雞啊，山雞！點解搞成咁？哇！你兩日都唔走啊？吹咩？你唔好催我，催我打都得啦。阿大，阿大，手杯轉水，攞去飲啊！女人做嘢。澳門單嘢黃咗，你未下水先啦。山雞點？個仆街啊，call 幾都唔覆機。你兩兄弟有咩就446搞掂佢。阿姨啊，係幫我揾山雞。我已經同阿長哥揾緊佢噶啦。哎呀！倒瀉咗。喂，做少少嘢都唔得嘅。對唔住啊，最多咪煲過。溝流河妹啊！山雞。大佬點啊？大佬俾人劈到成身血，個傷口捉咗有咁長啊！你條粉腸永遠講嘢都作大。唉，你冇俾人劈梗係唔知啦，不過有條女照緊佢好多啦。邊個？唉，唔通呢個海欣咩？咪劉海妹咯。咁你而家打算點啊？我打算過台灣啦，揾我表哥矛盾話，睇佢有咩撈咯。攞去啊！唔係我俾你嘅，係南哥叫我俾你嘅，揸住啦，着草都要個錢啦。我對人生路不熟，話晒有咗老婆喺身啦。下馬問前程，點都好啦，過到去你自己執生啦。嚇？女人，行開！做咩啊？拍啊！等我嚟啊！唔識點前嘅你哋，拍開姜，跟住咧掉落去水嗰度，劈下啲腥味先，咁切啊嘛！嗱喂，嗱一陣間咧，你要話我煲㗎嚇？得啦！點啊嚇？哦，哇好翻好多咯，不過傷口仲有啲痛，都係行，啊冇啦冇啦，都係唔行，係翻屋企。哇唔得啊！哎哇好痛，越行越痛，都係翻屋企，上床舒服啲。你知唔知咧？你同其他古惑仔唔同㗎嚇？喂，爛啦！出嚟嘅咩啫？印㗎？唔係印嘅，係紋嘅。你睇下條龍幾深啊？喂，係咪出嚟行嘅都要紋身㗎嚇？大多數啦。不過就算你紋咗身，你唔係出嚟行，人哋都當住你出嚟行嘅。啊，你知唔知咧？最多人紋身嘅係咩人？古惑仔咯。係美國水兵。點解啊？因為咧嗰陣時打仗，你知啦，槍林彈雨喎，打中塊面薄，咁塊面啊認唔到噶嘛。咁如果有咗紋身咧，咁嗰啲親人，哦呢個係我屋企人喎，咁咯。所以第時你落到街，見到我俾人斬開9碌，都認到條龍。喂，唔准講埋啲咁嘅嘢啊！
喂，做咩啫？咁鹹濕嘅你，我諗住啊，叫你扶我去廁所嘅咋。咦，好衰啊你！啲人睇住噶嘛，快啲啊，急啊！咁鹹濕妹。喂，唔該晒喎，幫我逗住。你啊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射到周圍都係啦。上次同成班老彭過大海，一過到去啊，就想杜老誌度揾肥媽，揀翻幾件波大攞大嘅女翻酒店銀。哇！咁呢條女真係正啊！點知銀完咧，我都仲未夠皮喎。咁啊，落去太子 disco 啦，又溝到條巴西妹，再唱過。哇！嗰條巴西妹都唔知幾正啊，一手都攬唔晒啊！啲毛啊，仲係金色嘅添啊！坤哥，坤哥。喂，大基，哇！你咁早嚟，你咪等你腰骨都硬晒嚇。話時話，我哋話事人係真吔屎。我諗而家拎住啲女喺度摁下啦，梗係。講真啦，又係過分咗嘅。知我話收多2條數翻嚟啦，成班人好似大婆等咁。張生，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。唔係啊，我哋都係啱到啫嘛，講到頸都唔硬啊！阿牛，屯門檔嘢搞得唔錯啊，仲有冇猜妹添啊？算係咁啦，張生，得閒落嚟飲翻杯酒啊！係咯，得閒落嚟猜2盤啦。牛佬成日話無敵是最寂寞啊！炳叔啊，聽講你個仔喺大學讀法律喎，我哋公司要人啊，遲啲叫佢幫手啊！好啊，喂，慶叔，你個仔係咪自己人啊？唔係，使唔使下踢人入會啊？好啦，12個揸飛人到齊，而家開會啦。上個禮拜我哋有班兄弟去澳門做嘢，好唔好彩有死有傷。張生，關於呢單嘢，我想解釋下。上頭落order做嘢，佢哋做細嘅一定會搏晒命，但係衰咗啊，講乜都冇用啦。咦，幫人聽唔到啊？張生，呢個嘢我認為俾人蝕，如果唔係我班僆咧，如果由我一手包辦洪興個朵，唔使衰。最後又唔係我去搞掂個喪標，講咩啫？靚坤，你唔好下陣住晒喎！我同你講，出嚟行錯要認，打要企定。你點教你班僆啊 ？B 就係啲黃味俾人忽足咗。傻強係你嘅人，你講咩都得㗎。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喺關二哥面前無分大細。啱啊！又叫分尊卑啊！阿 B， 拉佢出去。做大唔知大，做細不知所謂，都唔知點教班僆。嘈夠未啊？啱㗎，大家同我條水啊，好應該圍威喂啊，啱㗎。別就係衰多幾鑊啦，驚咩啫？阿坤，係咪要分 A、B 啊？我係以事論事啫，上頭落order做嘢係咪應該論功行上先？你哋地位幾高，身份係乜，錯就要咩？有說話你咪講啦。年年喺度選舉都係生哥你坐呢個位嘅，幾好啊！洪興呢幾年都幾順啦。但我唔係好順噃，我啊覺得要選過啦啊！講真啦，阿坤呢幾年幫阿公揾唔少錢，正所謂冇功都有勞啊！你係咪好想坐我呢個位啊？規矩啊，3年換次位，今年係咪有權選過先？耀哥你話係啊？李坤，你講咩？呢幾年為公司做咁多嘢，大家應該好清楚啊！超公你由細玩到大嘅啊，7、8年喺藍田都一班長兄仔都喺度出晒位，記得啦嚇？記得。83年上頭落order叫我對冧沙皮，收翻香港仔嘅魚檔，點喎？85年殺入尖東對冧神奇，喂，我同阿公硬咗3碌，做咗3年啊！論功行賞，我絕對有資格坐呢張凳啦，係嘛？啱嘅。仲有
公司班兄弟叫我幫手，我邊鑊唔做得妥妥當當啊？唔係，鑊鑊都做得好妥當啦。係啊，呢幾年又真係做咗好多嘢嘅。唉，神哥，你喺冷氣房度坐啊，撳住遙控梗係舒服啦。我哋喺出邊做嘢好辛苦噶。就快到97啦。香港人就好興投票，我個人就好民主嘅。如果大家心目中有人選嘅話，我願意退位讓賢。李君，你計我唔緊要，你連獎賞都計埋，你咪黐線噶！澳門鑊嘢未同你計啊！嗰鑊嘢我要孭晒，唔關打同獎生事。咩你隻咩硬嘅僆仔，坐低。耀哥，你主持大局啦。蔣生，今日到場嘅兄弟都有權投票，啱嘛？啱。俾2分鐘，大家諗諗。咁多位兄弟，如果大家選靚坤嘅，請舉手。我哋兩個身價咁厚，係嘛？選邊個都冇所謂啦。跟大隊啦。係啊，我哋話。如果由靚坤坐呢個位嘅，我第一個贊成。靚坤講得啱，應該有能者居之。你班仆街做咩啊？蔣生平時點對你哋啊？放翻低隻手！二仔，你仲惡過共產黨？你個仆街第一個舉手，我第一個就劈冧呢個冚家鏟。B 哥，講嘢之前唔該你諗清楚。選舉係公平嘅，我願意接受現實。呢個位俾阿坤坐。神哥，我好尊重你噶。你今日仲係辦事人，有啲手尾應該教埋佢啊。呢餅帶就今期最流行啦。我哋洪興班僆仔選出位啦，103級片打真軍。揾埋兄弟條女嚟做 partner， 你個癲狗真係明踩啫！歐二嫂係江湖大忌，我想你條靚行出嚟俾我交代生哥。我陳浩南，對唔住洪興，呢鑊嘢俾人煽，睇唔住啲靚，對唔住山雞，我邊一世錯身。呢句說話你講噶，想我點睇啊？國有國法，家有家規。天子犯法，與民同罪。執家法。咩啊？手軟啊？阿大。幾時翻出嚟幫手啊？靚坤話事好大包圍嘅。唉，一講個冚家產咧，我就嬲噶啦。而家成個洪興咁多人啊，係得我班兄弟同佢撐多行嘅啫。我仆街！我知。你咁屈法啊，唔掂噶喎，好似張學友首歌咁屈到病啊！都唔係啊，阿寶同阿祥都幫到你手啊。唉，佢哋同你比一叉兩皮啦。唉，我自細跟你出嚟，你叫到我唔會拖你手踭嘅。但我以前舐過嘢，你知我翻出嚟有咩後果噶嘛？咁又係，好似你阿嫂咁啊，成日咦我叫我移民，啊，我話晒啊，都係大佬嚟噶嘛，有晒底啊，點移民啊？啊，仲有啊，我銅鑼灣啊咁多生意，阿南啊，
你都係翻出嚟幫我手啦。好啦，我諗諗。阿大食嘢啊！溫溫兔啊，支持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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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為到搞晒，支持咗。牧師，你搞咗啦！哇，幾肥！我做公證，1、2、3，包皮，砌低佢。你有冇諗過翻出銅鑼灣啊？做乜咁問啊？想翻出去咩？啊？你啊，成20幾歲人啦，唔通成日攬住間巴過世咩？我都知收山大佬冇嘢叻㗎啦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唔係咁嘅意思，咁咩意思啊？咁你話啦，你中意我咩啊？啊？我中意你都嘢叻咯。咩？都嘢叻啊！咩？聽唔到啊！都嘢叻啊！啊！大鑊走狗！阿大，大佬 B，做咩啊？傻強喺度食西北風啊！冇，坤哥話有嘢同你傾。有乜好傾？我同佢都冇乜兩句。係咩？好爽面啊！傻強係咪玩咁大先？唔係點請你翻去傾偈啊？上車啊！哇！使唔使咁大陣仗啊，靚君？B 仔，請到咁急嚟，你食飯啦！嚟，將個漢堡包。冇搞咁多嘢，我哋仔女咧？啲細路仔夠鐘食飯，我幫你招呼佢哋食麥當勞。有咩事路搞掂佢，搞我屋企人咁冇品啊！我冇品咩？啊，我自己唔好覺啊！你咪玩咁大先，靚坤。係啊，咁你有咁大，你玩咁大。靚坤，放咗屋企人先。玩到咁大鑊，都仲一放人咩？你係咪行蠱惑？我都傻咗啊！唔好打我爸爸，我老婆啊！靚坤，你攞我條命唔緊要，你放咗屋企人。B 仔，你知唔知點解你要冚家產？禍不及妻。阿坤，我求你放咗佢哋。我喺泰國走批嘢過嚟，入到香港水域就俾人差佬連根拔起。上個月我同大陸班白佬搞嘅嘢，又俾你督爆埋，我總共唔見7000幾個。仲有你記唔記得巴閉我王子兄弟？幾條數加埋，你冚家產盤翻俾我，分賬。話我啊嚇，或者會大發慈悲放你一馬嘅，啊！大家自己人，今日需要你手無話可説。如果你搞我屋企人，我做鬼都唔放過你啊！嗱，靚坤，冇亂嚟啊！你做鬼都唔放過我，我以你做鬼都唔靚啊！你叫我點放你啊 B？ 臨尾整佢咁勁，我嘆下，伸佢手出嚟啊！7000幾個都唔見得啊，唔
爭就俾埋呢包你。大佬，咁佢屋企人點啊？出嚟行，講口齒嘅，冚家產就冚家產冇影相啊！冇影相！我哋記者有權採訪嘅喎，做咩唔俾我哋影相啊？咩啊？我大佬死咗，邊個夠膽喺度搞事？我請佢落嚟陪我大佬。阿 Sir，佢哋官員自稱黑社會，仲出言恐嚇添喎。踩人都有感情㗎，人哋冚家鏟，你仲撩人哋？唉，人哋當差嘅都有感情過你班記者啊！喂，冇影啊！冇影啊！冇影啊！請上前行禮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家屬謝禮。啲嘢搞掂晒啦嘛？搞掂晒啦。影相，影相。後邊行埋一邊啊，唔好阻住啊！有客到，係浩南啊！佢都唔係洪興啊，咁想做咩啫？你嚟做咩啊？我想上住。靚仔男，以江湖規矩，你冇資格入去上香。你有心嘅就喺度叩個頭啦。喂，話晒大家都係自己人喎。靚仔男，你冇令我難做啊！雖然香港會走嘅，你俾我上香。阿南，你又唔係我哋自己人，就算我肯啊，入邊班手足都唔肯啦。係我而家唔係洪興，但我14歲跟佢出嚟行，佢而家冚家產，我上住香都唔得。我真係當佢係我老豆嘅，希望兩位阿叔俾下面讓路，唔該。呢個靚仔男都幾有道義喎。梗係啦，由細都跟阿 B 大。好。多謝。入到去你就裝啦。
梁坤，你嚟做咩啊？我而家洪興揸飛人，盡禮都裝住有咩冚家產嘅，個個都裝得，係你個仆街唔裝得。你講咩啊？係你害死阿講大嘅。乜嘢？我同你講，冇證冇據咧，唔好亂講。B 仔份人咁多親家，喂，我點知係咪奸人老婆溝人條女啊？你知啦，佢奸人至興呢啲嘢嘅。冇啊！邊個揾到證據？佢懟入你仆街！你話？就憑你啊！你咬我頭牙，咬我籮柚又臭，成班不知所謂。B 仔條友唔死都冇用啦，冚家產！喂，冇啦你啊！啊！我做嘢啊！睇到個靚坤，行開啊！冇錢嘛？丟個茶冇靚坤個糧。哇！冇亂嚟啊！冇亂牧師我都睇唔過眼啦，你正人渣嚟嘅你。啊，Sir你就啱啦，佢打人啊，牧師打人啊，快拉佢啊！ I didn't see anything happen here at all。叫我咩啊？佢話乜都冇經過，叫你快啲走。我當家俾人打喎，有冇搞錯啊？啊，牧師係咪唔使拉先？賴死啊！唔係你應乜嘢啊 ？OK，走好嘢，姐姐，我知你邊個教會噶。我影相啊！我影相啊！乜嘢啊？我影嘅。牧師啊，你好勁啊！你知唔知我未做牧師之前係踢後衛噶？我花名叫重炮。真係你嚟噶？同我笑咗靚仔林吉走吧。翻出嚟做嘢。呢排 O 記重案啊，及住我班兄弟及到實晒，我哋想喐都喐唔到。喂，唔係啊嘛，而家問你借支馬啫嘛，喺度疑疑我，究竟你係咪跟大佬 B 㗎？我都想幫你啊，但係我有心無力啊。唔阻你食麵。
最難滾啦，冇吉士，着咗。其實諗翻上嚟，我咪仲揦嘢，勾二數。我會唔會為咗呢條女同佢一世先？咁又唔會。我喺台灣大把女啊！我都有流口妹。大把錢使啊大，唔使咁慳噶。阿大，山雞佢翻咗嚟，你睇下幾風光，你應該開心。我命啫，還到個好碼頭，我都唔知。台灣而家班叔父咧就好睇我台戲嘅。其實我都估唔到，我諗住病埋，咩都唔理，開間酒吧。我同人哋講，人哋都唔信。我真係諗住平平凡凡咁過一世。但係領坤個仆街，上個月大佬 B 先揾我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佢想移民，佢個仔女大，唔想搞咁多嘢。而家咩都唔使諗，全家死晒。呢度係咪洪興？我係咪洪興唔緊要，陳浩南永遠都係我大佬。果然好兄弟。靚棍仆街，草泥馬數白帶，兩晚風騷屁！啊！仆街！仆街啊！喂，先生，呢度唔俾泊車嘅。咩啊？邊個唔泊車㗎？你灣仔行邊度唔識我哋坤哥啊？你老母你細眼仔啊！戇居居。嗱，先生，麻煩你駛開架車啊！如果唔係，我有權落保㗎。炒牌啫係嘛？啊，你中意1分鐘一張就得，2分鐘一張就得，同我抄晒先好行啊，差佬。嗱，我有權告你阻差辦公㗎。咩啊？拉我撳咗小老寶拖埋拉我啊！人當差你當差，實話搏咁確旗啊！同你講啊，你企定係同我看車添啊！如果唔係我架車劃花咗，我入你數啊！驚啊！唉，你當差都冇前途啦！有錢大晒咩？你老母阻頭阻勢，唔怪得我咁黑啦！咩事啊，你老太？呢條女大陸嚟㗎，你知唔知我仔係邊個啊？炒咗佢！唉，仲唔行開？林啦，博裝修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喂，老母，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哎呀，你老母食蕉啊，打4圈都未開過壺啊！哎呀，衰仔咪搭膊頭啦！我哋今日好日子，你收把火啦又。你借我過橋啫嘛，今日有得翻幾廿個啦，啊？咁嘢就少少啦。唉，同你講啊，我睇中隻江詩丹頓啊！江詩丹頓咪江詩丹頓咯。喂，呢隻打啦，你做乜啊老母你嗰隻。誒，我隻西日食，等
我成日㗎啦。啦。咁我老母生日大晒嘅嚇。哎呀，嚟速速放速放。唉，你老母有行動啊，收水。唉，牛佬上面，喂，小心，唉，唔想手入，多謝啊。誒嗰邊，大狗嗰邊，啊，好，得。喂，咁啱啊！啊，自己招呼得啦。滿意啊？正，唔該晒。佢炸你間酒吧，我人幫你炸翻間舞廳。出嚟做嘢啊！做嘢，開始。出嚟做嘢，周去抄啊！喂，你唔走呢啲啊！喂，走咩啫？咦，阿 Sir 有呢度啊 Sir, it's cocaine. Inform narcotics and issue a warrant for the arrest of Lin Quan. Right. 中骨底出。哎呦，上共都難咯。你講咩啊？嚇！天樂呢個俾人掃埋。唔打啦，食極到一番半花。喂，北興都未打完喎。咩啊？今日我生日，我話事。等我入去廁所剝埋條底褲出嚟，斜過你哋，贏垮晒你哋啲錢。手袋。Yes, Mom。揸住啦，低等民族。打工 ？What？ 你同佢都我試試啦。喂，你我得分。喂，你做咩拱我賓妹啊？你就係靚坤老母啊嘛？咩事啊？我聽人講咧，話你真人好鬼巴辣㗎。咁又點啊？你真係好鬼巴辣！我原本都唔打啲有老有巢皮嘅女人，只大就因為你個仔，所以我冇咗大佬啊！兩關龍我揼你老母！我跟啦，打爆你啦！死快婆！我跟！咩啊？講咩啊？講國語啊？阿坤啊，衰仔！點啊？嚇！點解搞成咁啊？你老母俾人打！邊個打你啊？嚇！有個男扮女裝嘅肥仔打我啊！要佢追！慢住，向邊隻佢？向邊班車？走啊！行開啊！走啊！做咩啊？喂，停啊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邊個淋火水出嚟？係啊，火水嚟㗎，好冇味啊！阿姨，落翻嚟。靚坤，我今日要收你皮。你忙咩啊？你收我皮？我家洪興話事人，你喐親我，你就起事滅祖啊！係啊，客氣啊，會睇啊，會睇啊。衰咗歐二嫂已經唔係洪興，你點去踢走蔣生，我全部知道晒。
咩啊？有咩證據啊？證據？對唔住啊，坤哥，我都唔想嘅。陳耀，我俾咗500萬你飛個南美，你翻嚟做咩啊？但係本雞係俾1000萬叫佢翻嚟督你背脊。我同蔣生傾過噶啦，佢下個禮拜會喺荷蘭翻嚟接管翻洪興。南美喐啊！你話你唔係洪興嘅人啊？係咁咪點啊？咁你哋有個洪興嘅事，根本唔關你事，係我哋自己家事。咁啊？咁我打咧，我打嘅嘢關我事都啩？做咩？想走啊？點解要冚家產？係唔係一定要冚家產？使唔使咁毒啊？冚家產！連差佬唔知係邊個做嘅，你唔好屈得啊屈啊！喂，到你講嘢啊！咩啊？做得罪人唔怕認，我哋全部做嘅嘢都係你指示嘅，咩柯打都係你落噶啦。你傻咗啊？係啊，邊個話我傻青說菠蘿啊？慢慢先同你計。嗱，講到尾，我同你由細玩到大，你仲記得啊？你細個我好睇你㗎。記得，我都好恩怨分明，我乜嘢都記得，仲記得好清楚添。Happy， 仆街！你殺我大佬啊！揼死你仆街！冚家產！仆街啊！走啊！行橋開啊！走！冇亂嚟啊！大佬，好驚啊！阿 Sir 啊，你做咩啊？嗰邊有人揸槍冧油啊！係咩？係啊，等我睇下。哦，借名，借名，唔該。行開啊！你咪嚟啊！仆街仔，冇子彈！揼低槍，咪喐！可能總台，一名男子頭部中槍，即係派部白車嚟啊！阿 Sir， 你好英勇喎！係咩？頭先你殺死咗個細團大佬，麻煩你企喺度派 pose 影張相，做周刊封面啦。係咯，影張相。係。望下呢邊啦，喂！唔該呢邊啊。阿 Sir， 你邊啊？唔該呢邊啊。多謝蔣生。由而家開始，陳浩南呢個名喺銅鑼灣冇人會唔識嘅。